各位朋友，介紹我係香香車，我用英文名叫 Train。我今日想介紹嘅嘢咧，唔好意思，我要開一個片。各位朋友，對唔住，你卡咗片。我想介紹咧就係呢一樣嘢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平時夾嘢㗎嘛。就係最後會同你講㗎啦。呢個唔好望住先。呢個綠色，即係呢個啡色啦。呢個啡色啦，啡色。呢啲係食物盒，係糖盒喎。糖盒啦，跟住呢個咧就係青蘋果。嚿嘢咧，呢嚿嘢哆啦 A 夢啊，就可以整到。跟住咩？綠色同啡色可能未去晒啲，呢就可以倒咗。咁咧就係咁啦。今日咧我就介紹都差唔多啦。呢個咧就係咁啦。咁我係點樣整咧？諗啊嘛，我查成，因為咧有一次咧學數學咧就問咗個公仔，又想介紹，我介紹係呢一隻，呢個咧就係福娃莉莉，係咪好靚咧？綠色色，呢個咧就我好中意噶，後邊仲有呢條嘢好似幾咁噶，所以咧因為我係換噶嘛。如果你哋話喺邊度買啊，我都唔知，因為咧好耐以前咧就唔知咧，我同我講話北京，我唔記得咗啦。仲咧就話創造出嚟咁樣啦，跟住最想介紹呢一個嘢就係我哋咧上次講座，即係咧我哋學校啦。因為我而家拍片啊嘛，我係屋企啊嘛，唔係喺街，所以咧你哋成日都想問我，點解你平日拍片咧？因為有啲市民咧成日都問我哋拍片咧拍乜㗎？咁咧我就想答翻你哋啦。我拍片咧就係會喺屋企嘅，唔會你見唔到我戴眼鏡，我係翻學先戴眼鏡，唔翻學咧就唔會唔戴眼鏡。跟住咧就諗到咩先啦？有一次我阿爸俾呢個就係運動手帶啦，呢個唔知人哋我阿爸送啦，唔知人哋送啦，嗰啲鬼樣啦。所以咪再睇下運動鋪啦，有冇啦？等陣啦，其實頭先咧就係咁講，對唔住啊，唔好意思，因為我想咧整齊咧，我真係覺得好麻煩咯。咁樣啦，有疑問咧，隔離我就試下做一樣實驗。我有兩個，唔信可以俾你哋睇，兩個下邊一個，兩個，我諗多日有。哇！我要嗌咗你啊！但係咧個心亦都有少少混亂，有少少緊張，因為知道有好多傳媒嚟。諗住啦。又唔想大家咁辛苦，但係自己又想低調處理我嘅婚禮，又尊重我老公，所以都希望可以搞完啲婚禮，跟住先再咁所以但係都開心嘅，因為覺得所有嘢暫時嚟講都好順利，咁好感恩。係。咁因為未求婚嘅時候，你係咪一口答應？我係啊，一口答應。咁樣啦。其實佢就算唔向我求婚，我唔知。
心聲最到尾聲，成日都播明星嘅，同埋我咧話俾你哋聽，請聽你，我係咪就唔愛咗呢個喎？琴日想話俾你哋聽咧，琴日咧大結局，我又唔知你有冇睇。勁巴打，結果真係好可惜啊！諗到28喎，先係大結局喎。我中意嗰隻狗啦，又中意嗰兩個警察啦。不過唔知黃乜乜，唔知林乜乜。總之我就第一冇清楚。不過各位觀眾咧，我寫嘅標題一定要睇，就算冇咧，或者如果你哋有冇寫，就卡我話俾你哋聽。512933813就我電話，有 WhatsApp 嘅朋友唔該記住加我就會 set 翻我今日拍嗰個片，就會拍翻嗰個今日嗰個片。因為有啲大部分人啦，唔知我同學我介紹俾你哋聽，我唔好記住心，記住就得，唔係我男朋友唔好諗。有啲人咧成日睇我啲片咧，又話拍拖啊，嗰樣好多啦。然後咧，嗰個男仔咧叫做姓李字嘅，成日都問我咧有咩片啊，因為咧 WhatsApp 咧上唔到嘛，如果上到 YouTube 啦，上可以識到，所以咧就話俾你哋聽，你哋想加我就加我啦。仲有咧，好大部分人咧，我咧有一次唔知琴日啊定前日啊，我就揾到2個嘅，不過咧我真係要卡一卡片啦，真係要卡一卡片，就係咁啦。呢個咧就係我話玩啲坦白人玩啊嘛，咁樣啦，有個皇冠嘅喎，就係我玩環保啦，有藍色啊同埋呢隻色啊。咁咧成長天空咧就係我以前嘅嘢嚟嘅，就呢個咁好靚咧，但係咧就唔知喺邊度買嘅。各位朋友咧，你哋有咧，我知啊你哋點用，不過有啲人咧唔識點用，咁樣用嘅，咁樣用，咁樣推上去，一個人發上去，就係咁樣啦。唉，真係好慘㗎。咁咧就冇乜介紹啦，因為咧話俾你哋聽啦，我話咧嗰個咧就唔知咩啦，總之有先有好多嘢介紹，但係咧即係點講咧？即係咧嗱，譬如話玩呢啲啊，玩嗰啲啊，唔介意咧，我就想問咧，你哋咧，我有一個咧，因為覺得咁樣好唔好睇啦，我咧我要揾一樣嘢嘅卡一卡片，就係咁啦。嗱呢個咧就應該等陣。應該好熟悉佢嘅啦，雜誌嚟嘅，雜誌。佢咧我就中意咧隔離嗰個話 Elsa， 即係啡色頭髮隔離咧有黃黃地嘅頭髮啊，都發奇緣喎。第一版咧就係咁樣嘅。因為咧，我驚你哋睇唔到啦，所以又要低少少啦。咁樣嘅。第一版咧係咁樣嘅，第二版咧。就好似講佢哋故事噶咯喎，嚟呢度咯，即係將我咁樣啦。唔
多講啦，你哋唔要時間長噶嘛。除咗滑梯喎，呢就咁樣啦，呢啲啊。咁樣啦，冇啦。我又想第二個書，就叫做我本善良，係關於呢啲人啊嗰啲咯。最終呢就係介紹啲嘢啦，就係咁嘅。第四本我就咁跌到啊。揀一個好睇嘅畫面先呢個。咁就介紹完啦，係咪先？希望你哋有中意呢個片啦。希望最後尾聲俾個遊戲你哋啦。再見，拜拜！希望你哋中意啦。記住，我要請，記住有魔術嘅朋友加我波聲，各位，謝謝。再見。